人死當年，邪姬，你仲要害幾多人命，你先至肯收手？秋和尚，茫茫眾生，你救呢幾多個啊？阿彌陀佛，貧僧念你修為不義，有心到你向善，造福蒼生。咁好心！阿彌陀佛。好，你挖個心出嚟俾我睇下，我就信你啊！咁你有咩保證？得，500年之內我唔會害人，你就挖個心出嚟俾我睇。好，先生大師，佛祖都可以割肉為應，我犧牲一個心，又算得係乜嘢？玩啊！玩啊嘛！大師。你快快去！我而家魔道合一，睇下仲有邊個可以收服我？和尚之中，你都算最戇居啦！我唔同你講咁多啦！大師救我！救我！大師！痴童，你挖心獻魔，反遭魔氣，你後悔嗎？其實弟子與魔有緣，與魔相印，自願沉淪苦海，超度邪魔，願菩薩成全。天數天數，連生你再入凡塵，世代受輪迴之苦，終成正果。妖言，你如有誠意，將來收服你嘅就係連生。你好自為之啊！有此理，就死唔斷氣。好，等你人死當面。追識佢咪得咯。師傅啊，嗰個邪姬跟住點啊？佢忍咗幾百年，都係為咗等魔界之女出世。如果俾佢兩個合二為一，魔界之門就會大開，到時群魔亂舞，統領人間，諸天神佛都無能為力噶啦。依為師嘅計算，魔女好快就會出世。咁我哋要搶走嗰個魔女咪得咯？敏兒，你講得啱啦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搶走魔女，授以正道，以魔制魔。好嘢！我以後就多個妹妹啦。師傅啊，咁我哋幾時要搶啊？天上七星匯聚，魔星重現之時。師傅啊，係咪好似嗰邊啲星星咁啊？妖魔鬼怪果然嚟得快，魔道魔。師傅啊，唔好魔啦，走得魔冇鼻哥噶。
中意小白兔嘅人係好人嚟噶，你千祈唔好殺佢啊！呢個鬼佬同你有緣，今日嘅人即係他日嘅過。你要記住，響師妹18歲嗰年，一定要同佢揾一個陽年陽月陽日陽時出生嘅男人嫁咗佢。只要一過咗洞房花燭夜，童貞一破，陽氣一侵，魔性就取，到時邪機揾到佢都冇用㗎。條條定。你終於得嚟啦，係咪師傅叫你嚟話俾我知？我唔使嫁。唔係啊，彩姨啊，我嚟送你一程嘅啫。點解一定要我嫁啫？我唔嫁啊！因為你係七星女。咩七星女啊？我唔係，即係話你嫁咗咧就會大富大貴噶啦。我唔要大富大貴啊！我唔嫁啊！彩姨，唔好咁啦，唔通你唔聽師傅話咩？大師姐啊，我好唔捨得你同埋師傅啊！傻啦，我哋會嚟探你噶啦。睇下就天光啦，快啲走啦，唔係就趕唔住去廖家噶啦。咁我走啦。彩姨，你要記住啊，無論咩事，千祈唔好除低呢串佛珠啊，知唔知啊？點解啊？佢會帶俾你幸福噶。哦，咁我走啦，快啲去啦。大師姐啊，你記住嚟睇我喎。我會啊。去。花轎到啦，花轎到啦！我盲噶，仲唔叫阿珍出嚟踢橋門？哎呀，恭喜啊，廖老爺，花轎到啦，快啲叫新郎嚟踢橋門啦！緊噶啦，小白掌！喂！唉，你又搞邊科啊？嗱，我都話啲江湖術士係呃人噶啦，邊有得飛天遁地先得噶？你而家信未啊？我就點都唔信世上冇神仙噶啦，神仙我就唔知有冇啦，凡人啊有個，人哋等緊你踢橋門啊，行啦！喂，表哥，你都知啦，我一心想生學法噶嘛，而家阿爸逼我結婚，你幫我諗諗佢啊，唔該你救我啊，唔該你啊！點諗啊？咁我而家點啊？切，而家做緊咩符啊？
唔通要我幫你娶埋老婆，當埋房咩？啱聽，我就要你幫我娶埋老婆。拜拜。喂，過咗時辰就唔好噶啦。嚟㗎啦！院長啊，今次大鑊啊，阿振走咗佬啊！咩話？喂，廖老爺，新郎哥走咗佬點算啊？係喎，咁點算啊？話知你啦。總之你快啲搵人嚟踢轎門，同埋俾埋啲媒人利是我，唔係我就報官。唔係咁大陣仗啊嘛？啱啦，嚟！喂，做咩？喂，嗱，喂，嗱，光榮任務踢轎門，係點得啊？唔得係嘛？好，一句唔得就扣你3年人工，兩句唔得就扣6年，3句唔得我就扣。你再係咁樣扣落去，我咪成世同你打工。咁你踢唔踢啊？唔踢啊嘛？好，你唔踢我一於照扣，我扣多幾年。你估我賣正姐啊？你估我係嫁你個仔啊？仲有你啊！我被逼嘅咋，唔關我事啊！唔係啊，我唔係自願㗎，自願㗎。廖振，如果俾我揾到你，你就知死。師傅，你點啊？師傅大限已到，而家開始流氣。師傅，你唔會有事嘅，敏兒同你推起過宮啊！唔講咁多嘢，師傅已經冇咩氣啦。師傅，你聽我講，天數已定，劫數難逃。彩衣嗰頭親事，如果有咩意外，動唔到房噶，你喺7月15開始之前，你同我殺咗佢。你要應承我啊，知唔知啊？師傅，敏兒會記住嘅。你唔使傷心噶，師傅雖然氣盡人亡，但係元神出竅，再加修煉，必成正果啊！你唔使為師傅難過啊！師傅，我去啦。師傅，你保重啊！喂，兄弟，唔該你幫我跑1隻蚊啦。邊個？你喺邊度啊？上邊啦。喂，哇！你喺上面做乜嘢啊？天蠶神功你未見過咩？唔好講咁多次啦，唔該你拍檔幫我拍先啦。咁高點拍啊？你等陣啦，等陣。呢隻啊？係啊，係呢隻。好啊。唔該啊。師傅，妖精離開廿里，腰得手未？唔使衝動，再答。係。妖精都識捉啊！一定係神仙啊！我終於都揾到啦！師傅在上，請就弟子廖振一拜。喂，黐線嘅，邊個係你師傅啊？師傅，妖精距離仲有10里，腰得手未？唔使衝動，再答。係。師傅，你收我做徒弟啦！我真係好想做神仙噶。唉，你好快啲走啦！如果唔係嗰隻妖精嚟到嗒咗你，唔關我事噶。師傅，妖精就喺前面，腰得手未啊？咁仲唔放我落嚟？係。師傅，解唔到啊！而家點算啊？解唔到，你要死啦！哦。喂，我死啦！唉，都叫你唔好衝動噶啦。喂，你仲企度發懵，快啲放我落嚟啦！如果唔係，佢哋兩個都唔掂噶。哦，我放你落嚟，你咪收我做徒弟先。啊，你個衰仔啊，喺呢個時候屈我。好啦，收你啦。多謝師傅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哇，大鑊！師傅。師傅，你冇事啊嘛？醒啦，唔好打啦！咩妖精咁犀利嘅？小意思啫，隻曱甴嚟啫嘛。走啦！如果
害天黑嘅。哇！快啲走啊！你喘啲氣啊？係啊係，你都係。咩有啊曱甴？係曱甴啊嘛，唔信開門俾你睇下。哇！好大隻曱甴啊！師傅，咪做。醒啦，師傅！醒啦仲打，居然敢喐我！我睇，哎呀！仲唔死？冇嘢啊嘛，冇嘢，幫我湊啲勁嘢出嚟。你死個拗痕咩？師傅有料到喎！哇，我都唔知點解。邊？叫咗你做人醒目啲㗎啦。先你又話我冇講過嘢。嗱，你攞咗呢個令牌去神仙學堂度等我。你話邱主南叫你嚟嘅咁就得啦。多謝師傅。係咩？差你變到仔餅啦！咁香嘅，兄台，神仙學堂點去㗎？點好意思啊？咁我唔客氣啦。哇，真係又鮮又甜喎！攞咩嚟煲㗎？死老鼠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鬼啊！鬼啊！
咦？點解呢個人有金身嘅？喂啊！唔使驚，我趕走咗佢啦。哦，多謝姑娘。哦，唔使客氣，呢地方好危險㗎，你都係快啲走啦。姑娘，其實我係想上山學法噶，你知唔知神仙學堂喺邊度啊？天外天，道外洞，山外山就到噶啦。咁喺邊度啫？座山後邊啦。哦，咁即係神仙學堂啊！發達啦！師兄啊，今日我哋玩邊科啊？尋日玩斯德馬騮都唔好玩嘅，今日玩咩啊？你今日玩僵屍啊？好啊，出嚟啦！忍啊！玩乜嘢咧？燒血啫嘛！師兄啊，咁而家點啊？而家嚟玩釣魚，我咧就做釣魚人，你就做魚竿，你做魚嚟。帶住，師兄啊，有料到喎，仲拉。好啦，一隻咁少，你仲好意思走出嚟嘅？我體積細啊嘛。唔好啊！師兄啊，有料到啊，唔使審價，咪等佢嗌陣先啦。揮殺咁重做咩啊？入邊有幾多啊？好多啊！你仲拉？我唔夠力啊！用力啦！哇！望望千斤，大收穫啊！師兄啊，不如斬咗佢哋隻腳，睇佢哋識唔識跳啊！不如斬咗佢哋嘅頭，睇下佢哋有冇方向感啊！唔好，不如叫我哋頭撞頭啦，跳，好好玩噶！做啦！喂，你三位都係壞人啊！喂，靚女，我哋唔係人嚟噶，我哋僵屍嚟噶。係啊，係咯，僵屍都係人生噶嘛。哎呀，唔通你係識生咩吓？係咯，不如同我交翻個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！我報咗成晚，你竟然放晒佢哋走，兄弟，喐佢，揸佢，強姦佢！我包你個錘！包你個錘！哎呀！喂，你忘差你打啦！哎呀！得啊，我停唔到啊！嚇到鬼都震，咦？唔通我肥仔咁快揾到人幫手？哎呀，中晒啦！走啦！哎呀，走啊添！好，我當若無其事，睇下佢點先。咁夜仲有人練功夫嘅？睇佢咁斯文，又唔似係佢哋啲人喎。今日見親啲女人都咁怪嘅。你練功啊？係啊，你行路啊？係啊。四八婆啊，正顧我，我揸黑傳堂，隻手，哎呀哇！大鑊！喂，唔好搞事啊，收我㗎！哦，惹你哋搞鬼！咪喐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，快啲入嚟！睇緊水啊！你死仔，入嚟啊！哎呀！你點啊？靚仔你好嘢！哎呀，你仲好嘢，冇心㗎。人呢？朗朗。哎呀！俾我見到個仆街佢死。係啊！喂，星，忍住啊！哇！呢啲係咩藥嚟㗎？終於到啦！舊生、新生，呢個啱啊！
啊？仲唔快啲出嚟？歡迎貴客光臨。神仙冇晒。師兄，睇住啊！五成功力，哎呀，哇，勁啊！冇大，我唔玩啦。師兄，1成好啦。 10成功力，哇，果然係世外高人啊！係你個仆街仔，放我落嚟！哦，哎呀，係佢。即刻同我殺咗佢啊！又係你叫我放嘅，唔係你啊，係佢啊！哎呀，係邱師傅叫我嚟噶，冇面俾啊！殺佢即係殺師傅啫喎，冇面俾，師傅會殺咗你噶，冇面俾啊！師傅會閹咗你個，冇面俾，你事，搲緊要啊！啊！呢句啱聽啊！歡迎，大家自己有做啲出聲啊嘛！咁啊，本人呢就全真派大弟子鄧天光啦。既然你入得本門呢，就要遵守本門嘅8大堅持噶噃。冇錯啦，就係不眠不休，不飲不食，係不排不泄，不呼不吸，係不三不四，不男不女，係不倫不類，不知所謂，仲有就係不浪動拉，係黐嘅你，最緊要就係不富不貴。係你話嘅。喂，你做咩攞我啲錢啊？我廢咯，俾咗3條佢。你做咩俾嚿石頭我啊？掂石成金啊嘛，掂金咪變金咯，懵佬！喂，我幾時先可以做神仙啊？咁你痛唔痛啊？痛啊！痛即係唔係神仙咯，即係凡人咯。當你令到唔痛嗰陣呢，咁咪神仙噶咯，知唔知啊？哎呀，你隻手啊！俾翻嚟啊！食飯。師兄啊，咁幾時分錢啊？一人做得好睇睇，如果唔係冇錢分嘅。嗱，你哋今日初嚟報道，正差傑嘅你睇下，祈禱。我叫你開啊！哇，幾快！正啊！喂，你兩個新嚟㗎？呢個先係新生啊嘛，夾餸俾人啦。你食嚿豬肉啦，唔夾啊！喂，老鼠班喎，貴嘢嚟喎，死唔啱食啊！夾個雞髀俾你啊，冇骨㗎，只啱你食㗎。唔係唔俾面係嘛？唔係夾咯。成碗係餸，仲夾湯你嗦咗啊？好味啊！哎呀，今日初幾啊？初一啊！初一，我都話過㗎啦，逢初一15個雞佬有留翻我食㗎嘛。初一聲你就食埋佢，好彩係並咗一碟啫，我入去攞。哦，唔好咁大餸啊！食啊，嚟食啊！呢條啊新鮮熱辣㗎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我行開陣啫嘛，連雞髀都食埋啊！俾我呢隻你啊，大師兄！你玩我啊？骨嚟嘅，又要我入去攞過，你哋知唔知啊？而家做大嘅真係好難㗎。喂，冇出蠱惑喎！咩啊？最多大家一齊餓嘅啫。係啊，你即係話我偷食啫？條水魚咧？喂，你喺度做咩？師兄啊，呢度好多餸喎。哇，係咩？乜你見到有餸咩？師兄啊，我都係中意食呢啲餸啦。哎呀，正傻仔嚟嘅，你出邊咁多好嘢都唔食，食埋啲咁嘅嘢。你哋話係咪啦？凡人即係凡人。你班仆街啊，出賣我！哎呀！
邊個整蠱我啊？你班衰仔啊！哎呀，啲女翻啊！哇，正啊！大師姐你翻嚟啦，係啊，翻嚟先啦。哦。師兄啊，有冇符 fit 啊？有，就係本門至出名嘅神魂顛倒大法啦。點解呢個方法咧要用香引路嘅噃？你哋有冇香？有啊，香啊有啊！你過嚟，你最老實，先帶你溝女。我師兄啊，師兄啊，師兄啊，我唔識得溝女噶，我都係翻去先啊。你唔好搞錯啊，係我溝女你睇水啊！冇死我！哇！咦，棒棒猛啊！嗱，我而家用我全真派嘅失魂落魄大法入去，你喺度守住我嘅肉身同我護法，清楚未？師兄啊，咩叫失魂落魄大法啊？唉，咪將自己嘅魂魄投入第二啲度啦。大師姐啊，有冇女魔嘅消息啊？我跟蹤鬼奴，俾佢走甩咗啊！敏兒，師傅，你哋起身先啦。為師響九華山修煉，發現魔星有變，今次元神翻嚟，通知你哋，微波派將有劫難。劫難？到時自有金身羅漢現身相助嘅。師傅，敏兒唔明啊。睇多啲書你就會明噶啦，天機不可洩漏啊！到時你哋自己領悟啦。領悟？師傅啊，點領悟到啊？悟性就喺你自己腳跟嘅底下。總之小心啲啦，為師去啦。師傅，師傅，大師姐啊，咁點算啊？而家係啦，點算啊？以後大家讀多啲書咯。哎呀，咩事啊？冇嘢，係夾純啫。你梗係冇錯。哇！辣死我啦！哇！夜嘅啦，大家沖涼先啦。沖涼？沖涼房喺嗰邊。彩姨啊，吓？你真係唔準備搵翻個新郎哥啊？唔好提佢啦。我都明你嘅，不過如果你喺7月15之前搵唔到佢，你就會，我就會點啊？冇嘢啦，都係第日先講啦。咁我沖涼先啦。終於都搵到沖涼房啦！匿埋先。簡直冇天理啊！佢啊，花轎臨門個新郎哥竟然走咗佬喎！今次仲有面目翻嚟，如果係我啊，我跳咗死咗佢啦！喂，你做咩攞咗我條毛巾啊？吓，以前就係你嘅，不過自從你走咗嘅就係我嘅，鬼知你嫁唔出去啊！二師姐啊，乜你咁都忍得佢噶？係啊，咪係。啊，好嘢，二師姐！俾翻你毛巾我啊，係我嘅，俾翻我啊，俾翻我啊，係我嘅，我手啊，係我。師兄，一拍兩散啦！輪流抹咪得咯。喂，唔可以咁大聲。番簡，
揀呢？嗨，唔好咁大聲啊！我係鄧天光啊！點解會有男人聲嘅？你同邊個講嘢啊？男人？係啊，我都聽到喎。係啊，邊度有男人喎？你發喉咩？師兄，你做咩啊？差啲俾你浸死啊！你哇，好正噶！你好衰噶！三師姐，你同我揀彈琴啊？唔係啊，我唱歌啫嘛。你嚿番梘用完未啊？舊緊你唔用得噶。有冇搞錯啊？大家一齊用噶嘛，點解唔用得？我話唔用得就唔用得。三師姐大晒咩？攞嚟用。我唔俾啊！攞到啦，攞翻嚟用。呀，嗱，喂，知唔知啊？喺呢度啊！攞翻嚟用。有本事過嚟攞，姐姐。大家都唔使沖啦，我哋都沖完涼咯。整一百蚊啦！借你啦，好急啊！哇！妖怪啊！哇！哎呀，好彩呢支關平托印仲用得啫。係啲女嚟啦！妖怪喺馬桶入邊啊！真係有妖怪㗎！大師姐啊，有妖怪啊！係全真派啲人做嘅。大師姐啊，咁而家點啊？過去同佢哋掌門人算賬。喂，天哥，哇，抽到冤咩嚟㗎？梗係用啲失魂落魄大法去古墓度溝女啊！頂啦！天哥，翻嚟！天哥，翻嚟！冇理由嘅，梗係疏乎到唔肯翻嚟啦。好，有啲勁啲嘅功力。天哥，翻嚟啊！天哥，翻嚟啊！翻嚟啊！天光啊，翻嚟啊！吓，師傅，喂，師傅啊！醒啦！係，你醒翻就好啦。邊個幫我？冇人啦。我唔係問有冇人，我係問邊個幫我。唉，白掌門，乜咁夜仲未瞓啊？特登嚟探我啊？邱處男喺度。大師姐啊，唔好同佢哋講咁多嘢啫，佢哋都係蛇鼠一窩噶。做咩啫？70滿20啊？邱掌門，喂，講緊數啊，周圍望。哦，鄧天光亂闖古墓禁地，呢件事你點交代啊？好簡單啫，你交翻個屎桶俾我，我哋咪一筆勾銷咯。你就想啦，一於韞佢喺屎桶入邊3個月，等佢食餐飽嘅。哇，咁咪制到過中秋？呢啲咁嘅色狼，最好值1把火燒到佢1了8了。阿燕你點睇啊？唔好咁殘忍，厭咗佢咪算咯。哇，越講越離譜嘅，睇嘢。哦。聽住，今日呢一堂咧就係教大家練丹嘅。有丹一定要有爐啊，有爐就一定要有丹。而看守呢爐丹嘅人，佢會見到好多幻象，所以一定要揾一個充滿慧根嘅人。起身，睇波啊！師傅又係我啊！係啊，唔係你係邊個？師傅啊，係咪真係有好多幻象㗎？何止幻象啊！記住啊，無論見到咩都唔好出聲。如果呢爐丹俾你搞彎咗，我閹咗你。哇！
掂唔到得辣親。好啦，而家跟我練入夢大法。咩入夢大法啊？即係瞓覺咯。嘿，專揾我扮嘅。我唔得意噶。何方妖道，竟敢在此練達？速速報上名來！啊，唔可以講嘢噶噃，快啲講！幻招嚟嘅，當佢冇到。吓，咁當我冇到？你威脅我啊！就算你俾好多女人同我揼骨，俾好多女人同我沖涼，俾好多女人同我瞓覺，我都係唔講噶啦。既然你咁堅持，我就一拳打過嚟，等你投胎做女人。哎呀，有波嘅。哎呀，冇咗！靚女啊！多邊走啊！我哋洞房啊！小艾係仔嚟噶，生咗未啊？恭喜啊老爺，你生咗個仔仲好英俊添啊！英俊？咁咪真係唔似我？睇下，阿婆，呢個仔邊個經手嘅？吓，係咪佢勾佬？咁快啲講咯！唔講，我掟死你個仔啊！快啲講啊！係咪勾佬啊？呀！你仲唔講啊嘛？死啦！仔啊，仔啊，阿媽害咗你咯！男人老狗喊咩啦？見到你唔好出聲啦！而家成路單俾你搞崩晒啦！母子情深，真情流露啊嘛，師傅。師兄啊，呢次又係你溝女，我睇水啊？梗係兩個一齊上啦。哦，你咪好想溝隔籬嘅大眼妹嘅咩？唔係溝，係想識佢啫。係識同溝咪一樣。記住，矮嗰個我嘅，大波個留翻俾師傅。哦，喂，哇，仲擒青過我嘅。喂，喺嗰邊入去啊！嗰邊都冇穿長褲，呢粒咧隱形丹，大家各自揾食，係咁先啦。哦，喂，喺入邊等啊！我都話各自揾食啦，我數3聲就入去啦。喂。弊！喂，邊啊？我收唔到掣啊！姑娘，係我啊！哦，原來全真派嘅色狼，你半夜3更走入我間房，有咩企圖啊？唔係啊，我冇心噶。冇心就已經上我床，咁有心咪？你既然有膽入嚟，就唔使周圍匿埋做縮頭烏龜啦！你好出嚟咯，出嚟啊！姑娘啊，你信我啦，我係專登攞翻個啷啷嚟俾你嘅咋。咁嘅屎橋你諗得出，我信你先奇啊！喂，你好出嚟咯！你一係出嚟俾我雞
你話㗎？喂，死啦！哎呀！你有冇事啊？你喺邊度啊？你出嚟啦！姑娘，你快啲掹走把劍啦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大件事啦！快啲啊！咁你而家信我啦？信信地啦。吓，差啲連命都冇，都係信信地嘅咋？喂，你乜行嚟行去好唔好啊？哦。如果你好似你師兄咁下流，睇下我信唔信你啊？我唔會好似佢咁噶。係咧，識咗你咁耐都唔知你叫咩名添。知師姐瞓咗未咧？入去睇下咪知啦。呢次唔得掂啦，快啲走啦！咁我去邊啊？咁我去邊啫？你由邊度嚟邊度走啦！快啲啦！走啦！走啦！快啲走啊！頂咗陣先啊！喂，你仲坐喺度噶？我仲有好多嘢想同你講啊！哎呀，你有咩快啲講啦！我想親眼睇住你走先，我先至走。哎呀，你走先啦！你走先啦！你走先嚟！你走先啦！你兩個一齊走啊！我頂唔順啊！哎呀，哇！又話頂一陣，爭啲砸死我。唔係啊！哦，原來你哋兩個成事一窩嘅。唔係咧，你聽我解釋啊，姑娘，呢個係一個誤會嚟嘅咋。咦，沖涼房似有聲咁嘅，我以後都冇再信你噶啦。姑娘，喂，問我出嚟先啦！喂，快啲啦！出嚟啦！哎呀，唔掂啊！不如等我出去先，然後再想辦法救你啊！咁你快啲手啦話，快啲啊！師兄，對唔住，呢度做一次噶啦。哎呀，你出賣我！哎呀，仆街仔啊！大家一齊沖涼啊！唔使你講啦。轉身啦！諗下都唔俾咩？師傅中意人咪話俾人聽咯。你哋又知我諗咩？係人都見到你諗隔籬個白掌門啦。咁你而家睇唔睇到我諗咩啊？呢班死仔走前啲冚唪唥切晒你。師傅啊，點解啲師兄會走晒嘅？乜你睇唔到我諗咩嘅咩？我點會睇到你諗緊啲咩啊？呢個嘢係幾戇居噶喎，可以利用。擘大口，做咩啊？擘大個口啊！咩嚟噶？孖生應聲蟲。蟲？嗱，你而家同我帶個口信俾微波派嘅白敏儀。講咩啊？你咩都唔使講噶啦，只要提到我個名咧，我就會由你把口嗰度講出我想講嘅嘢噶啦，去啦，去啊！哦，冇辦法啦，為咗愛情，難食都要食噶啦。悟徹菩提真妙理，蓮花坐困妖魔飛，朝天金光真稀奇，斷魔歸元添生氣，羅漢在世本卑微，斬妖除魔有玄機，試問今生何處覓？陽年陽月陽日陽時生，今生大師姐有人揾你啊！啊，得啦，我陣間出嚟啊。係。白掌門，唔通係佢？試下佢至得。
解你有金身？咩金身啊？唔通你係羊年羊月羊日羊時出世嘅？你點知㗎？你叫咩名？廖振咯。哦，原來真係你。成親嗰日離家出走，派我師妹嗰個廖振。你師妹？叫二師姐出嚟。我老婆白掌門啊。你唔使講咁多，佢出嚟你自然會明白。係咧，你問我做咩？師傅叫我嚟揾你㗎。邱處男？係，我係處男。係，我係處男。但係你知唔知點解我呢40年嚟保持我清白？就因為我愛你。其實我哋係天生嘅一對金童玉女，就好似人間嘅潘金蓮同西門慶，又或者係唐三藏同蜘蛛精。全真派嘅心靈相通術。愛情係經得起考驗，所以我決定將我嘅第一次奉獻俾你啊！你仲想整蠱做怪？哎呀！師傅，你捉蟲啦！好彩過咗俾佢啫。哎呀！攞嘴嚟！哎呀！你班仆街咪走啊！都咁耐未落翻嚟。老婆，唔該話。爹皮，你做咩打我啊？佢做咩打我啊？呢啲嘢我講你都唔明噶啦，你翻去話俾你師傅聽，我約佢聽日喺後山涼亭見面。哦，咁佢咧？得啦，我會同佢解釋噶啦，你翻去先啦。哦，翻去啦。哦。師傅，得啦，唔使講啦，我知道衰咗啦。唔係啊，白掌門約你聽日喺後山涼亭見面啊。咩話？係啊。約我？真噶？唔通約我講數？又唔係喎，可能俾我真情打動。切，你話約就約噶啦，你估我係嗰啲咁隨便勾心搭勢嘅男人嚟嘅咩？冇你嘅事啊，翻出去。哦。師傅，你真係唔去啊？關你咩事啫？好，俾個驚喜佢。靚，真係靚，果然係賢妻良母型。等咗你咁耐都係值得。文兒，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上最中意你嘅男人係邊個？邱掌門。係我啊。邱掌門。文兒。對唔住，你等陣先啊。邱掌門，我今日嚟係想同你商量一件大喜事。等，你頭先咪對我笑啊？我等咗咁多年，佢卒之肯對我笑，冇錯，真係一件大喜事，係一件婚事啊！你揸主意啊！而且要盡快洞房。你揸主意得噶啦，幾時啊？今晚。今晚我未準備好喎。如果過咗今晚就趕唔切噶啦。真係咁急？好啊！其實到咗呢個時候，要越快越好。就而家。你做咩啊？係你話要盡快洞房啊嘛。我意思係話我師妹彩衣同你個徒弟廖振要盡快舉行婚事啊！喂，你講咩啫？咩你師妹我徒弟啫？喂，敏儀啊，頭先你講到唔清唔楚，咁點怪得我得噶？好，頭先算啦，但我希望你應承我師妹同廖振嘅婚事。咁我咧？
你唔好再猶豫啦。到咗今晚，邪機就會出現，到時就會天下大亂噶啦。話知佢咩機都好啊，咩都應承晒你，咪即係聽晒你話，冇得傾。酋長們，呢件事好嚴重噶。唔使客氣，叫我名得啦。你要點至答應啊？除非你肯向我求婚，又或者我死咗啦，咁啊有得傾。好。吓？真嘅？不過今晚我哋比試下高低，邊個輸咗就聽邊個說話。你講咩我都唔反對嘅，你想比咩？鬥僵屍。好。嗱，係你話噶，如果我贏咗你咧，你就聽晒我話噶啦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實會就住你，等你輸得好好睇睇嘅。酋長們，估唔到你功力大進，學識咗凌空虛道添。咩虛道啊？吓？哇！你都算陰毒啦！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喂，反轉佢啦！喂，諗到未啊？快噶啦，快噶啦！喂，嗰件熟噶啦，你諗到點樣鬥僵屍未啊？俾住，你俾少少時間我點啊？你點搞噶？喂，如果輸俾嗰班師奶又好瘀噶，我諗緊噶啦。哎呀，就快殺到埋身噶啦，冇時間噶啦，快啲諗啦，快啲諗啦！師傅啊，食件魷魚啊！好啊好啊，師傅，喂，到底而家你哋係師傅定我係師傅啊？啲魷魚你哋食晒，啲橋啊我諗，你哋係咪識諗噶？切，我哋個個都諗到啦。係啊，到時我哋是但一個扮咗隻僵屍去，想輸都幾難啊！咁卑鄙嘅嘢你都諗得到嘅，早啲講啊嘛！邊個扮？佢，你班死仔！開壇！開壇！開咗壇好耐啦，整啲白痴仔啊！咁粗口！知唔知啊？彈頭噶！酋長們，我哋開始咧。好啊。酋長們，今日我哋雙方比試，如果邊方面可以控制隻僵屍跳過對方之旗，咁就算嗰方面贏。你同唔同意啊？同意，你講咩我都唔反對嘅。食生果啊，唔使剝皮嘅。好，開始。定。酋長們，你使唔使驗下棺材裏面條屍啊？哦，冇所謂，你講真咩我都唔反對。食生果嘛？彩衣，彩衣姑娘都有晒我哋嘅封條喺度啦，我睇唔使驗啦啩。你男人咁卑鄙，我信你先奇啊！你信我啦，我唔係呢啲咁嘅人嚟噶。你行開啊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大師姐，冇問題啦。靚仔，酋長們，你先啦。你先啦。好，開，起，轉，停，起。敏儀啊，使唔使唞唞啊？咁我獻醜啦喎。起啊！原來咁容易，行得啦。轉到暈暈地啊！喂，唔係行係跳。喂，唔係跳呢邊跳嗰邊啦，咁蠢㗎你！咁叻你扮啊！仲唔跳？跳你老豆！跳！眾弟子聽住，如果呢隻嘢再唔跳咧，首先打俾佢隻腳，然後再打翻個頭。係。咁冇人情味㗎，跳就跳啦！跳啊！布陣，黑狗血。
我中意啊，女人我仲中意。靚仔啊！啊，你要啦！咪等佢先。你以為咁啊難到我咩？燒皮球、香蕉油、馬兒開花就11，咁又得，咁又得，咦？你吹咩？哇！仲圍住死仔啊！起身衝先啦！仲未識到啊！大師姐，有一條屍屍性大發，同我殺咗佢。好。放手啊！你殺到我變晒啦！邊度有啊？你冇攞住我啊冇！你睇清楚啦！姐姐，我唔淨止一個人嚟噶。我幫你整翻高佢。你做乜搏我？我邊有搏懵啫，都冇錫到。聽你講啊！喂，後邊唔好咁嘈得唔得？菠蘿，你咪走啊！喂，你唔好走啊！唔好咁衝動啊，冷靜啲啊！你唔好揸住我啊！哎呦，喂！啲細路玩下啫，唔關我事嘅。咁大霧嘅，一定有古怪。冇咩古怪啊！你睇天朗氣清。哇！喂，女魔道，啊！咁犀利咩？係咪傳說中嗰隻千年邪機啊？哇！入樹林揾佢哋，遲咗嚟唔切噶啦。你揸住我隻手啊！快啲啊！靚仔啱晒我啊！唔好走啊！頭先就冚車，而家就一碌木咁，衰到死係你出聲啊嘛，搞到人鬼咁痛。嗱，我要罰你錫我一啖。抽水先。呢個時候仲喺度發姣，你師姐揾緊你啦。大師姐，得啦，唔使扮啦，而家冇晒事啦。你快啲去同阿白掌門解釋，話一日都係你。如果呢個瘦咗咁多，師傅，你揾我啊？梗係啦，點解喺度入咗啲講？你唔使講啊，我點都唔信你噶啦。你聽我講啊！我唔聽啊！你上次就話師兄搞鬼，今次你又點解釋啊？我最憎就係人哋呃我噶啦。嘿，我師兄點我唔理啊，但係我冇呃過你啊！你唔好阻住我啊！如果唔係我唔客氣噶。
咁你要我點講你先明啊？咁點解花橋臨門嗰日你就走咗去啊？你冇嘢講啦嘛？冇啦。咁我你仲放手！連生和尚嘅聲你抱住，拆死我你，仲揾你唔小心啊！佢係千年邪機啊！邪機？我嚟，你嚟唞唞。等我睡咗先。都係你嚟。快啲收鼓舞！走啦，嚟緊啊！咁拖住你，行啦。佢殺到你啦！走啦！喂，殺到埋你啦，快啲開門啦！大師姐，你上嚟先啦，你入去先啦，唔好理我。咁慢㗎，快啲得唔得啊？係咁慢㗎啦！快啲啦，嚟到啦！七星魔女。彩姨，唔係啦，鬼佬，背叛我！鬼佬，你唔識救佢噶啦，快啲入去先啦！入嚟啦！快啲啦！冇走！快啲啦！喂，師傅啊，我哋又唔識嗰隻嘢，不如出去坐低同佢慢慢傾啦。人哋係收爛帳，你直一吹爛帳。冇講咁多，女先。阿掌門，嗰隻女魔做咩無端端追住我哋啊？係咯，點解隻魔女係咁追住二師姐嘅？佢係嚟揾彩衣㗎。揾你？揾我？點解？事到如今，我都無謂再瞞你。頭先我隻女魔叫做邪姬，佢等咗500年，就係等魔界之女出世。打開魔界之門，你就係魔界之女。我係魔女？唔會噶。不過唔會噶。師傅話過，如果你同阿正成婚嘅話，你身上嘅魔性就可以消除噶啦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彩姨，彩姨，彩姨，師姐，彩姨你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！係啦，護罩都頂唔住啦。唔怕，我哋可以匿埋。彩姨，你快啲入去洞房啦！洞房而家，彩姨，係啊！喂，唔係你，係阿振同彩姨咋？快啲扶彩姨入房啦！師傅，而家點洞房啊？而家唔得都要得噶啦，頂硬上啦，快啲同佢入房。動唔到喎！喂，師兄啊，我真係唔知道點洞房噶。哎呀，你唔使驚，只要你記住我哋嘅生死存亡，打個冷震就搞掂噶啦。唔係咧，而家咁嘅事啊，我反面噶。哎呀，唔使驚，最多我一陣示範埋俾你睇啊。師兄啊，哇！
哎呀，喂，你睇下我布置得靚唔靚啊？殺到埋身啊，仲搞啲咁嘅嘢！我而家示範洞房第一招俾你睇下。嗱，要用充滿感情嘅眼望住佢，然後係轉，最緊要快，跟住就揸。哎呀，喂喂，示範啫嘛，又唔係真係要同你洞房。喂喂，哎呀，師兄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鎖住我啊？你而家最神聖嘅任務就係洞房。哎呀，弊啦！喂，第一道門俾佢衝破咗添。唔使怕，我哋可以匿埋。對唔住。大小姐，搞掂晒啦！睇嚟我哋微波傳真都要二合為一啦。哦，好啊好啊，我想咗好耐啦。兩派合璧，風雷雨電，狂風暴雨神雷霹靂電。叫我轉男得啦。風啦！哦。你醒咗啦？你好驚啊？其實我仲驚啊！唉，喺呢咁嘅時候，仲點可能洞房得㗎？啲壞習慣一時改唔到。轉三大飛仙陣。
唉，有啲咁嘅事你早啲講啊嘛。講咗出嚟就冇咁嘅效果噶啦。遲啲一轉光。好靚！哇，東房凍到嗌救命嘅，入去睇下。冇喐啊！哇，搞成乜話？哇！你做咩啊？佢嚇我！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佢係摸咩啊？洞房啊，梗係咪咪摸摸噶啦！你而家洞房咩？你拆房咋？你知唔知啊？黐線嘅，你好趕時間咩？洞房梗係慢慢嚟噶嘛。佢經驗唔夠啫，係啊，我哋一定唔會咁。講啊！你唔使講啦，大師姐啊，退交你二師姐，二師姐咧？喂。彩姨，你唔好啊！彩姨，咦？好啦，個火人冇咗啦。彩姨，彩姨，你唔好唔開心住啊！我只不過暫時就做嗰啲魔性咋。彩姨，你點啊？煙啊！爆啦爆啦爆啦！走啦走啦！凍啊凍啊凍啊！你話咩話？我話入去凍啊凍，避一避啊！乜嘢？你做咩？做咩打二師姐啊？所謂萬物死絕必定重生，凍啊凍正氣消失，但係魔門大開之時，反而係正邪對決嘅最好時機。即係幾時啊？今日亥時。嗰隻嘢咪隨時入嚟咯。點啊？要阻止兩魔合一，趁佢魔性未發之前，殺咗佢。你唔可以咁做噶。死啦死啦，右邊啦右邊啦！大師姐，三姐，上天下地，唯我獨尊，打啊！奇蹟！哇，咁大風你都跌嘅？七星魔女，快啲同我二合為一，打開魔界之門！彩姨，大師姐救我！大師姐救我啊！冇時間，定啲嚟啊！休掌門，咩啊？休掌門捉實啦！大哥亥時就會精氣重現，魔門封閉噶啦！唉，喺呢個時候唔使叫我休掌門啦，叫我名咪得咯。主男，好啦好啦，佢卒之肯叫我名啦，佢卒之肯叫我名啦。喂，叫師兄頂住啊！喂，我知你想講中意我啊嘛，但係我而家唔可以講嘢噶，一講嘢就會鬆手噶啦。咁你仲講嘅？哎呀！頂唔順啦，哎呀！彩姨，等我嚟幫你啊！行開！可以。哇，豬啊！係啊係啊，搏一搏啦，見。
金身羅漢，放埋一邊先講。好啊！你個連生臭和尚，成千年都一文不散。邪姬，成千年你都魔性不改，本座今日要你魂飛魄散。羅漢，再唔用天地光氣消滅邪姬，等佢逃返魔界，就會後患無窮噶啦。阿彌陀佛，邪姬你惡貫滿盈，本座都愛莫能助。哇，好精彩啊！彩姨，你點啊？彩姨，你醒啦？大師姐，施主恭喜你脫離魔界。佢而家係羅漢啊！咩話？羅漢？咁咪真係和尚？你施主彩姨，哇，阿珍啊，好勁料喎，仲識得隨妖伏魔添。梗係啦，名師出高徒啊嘛，以後俾心機啦。唔好講住啊！喂，你究竟係邊個嚟㗎？本座係我佛座前羅漢，前世係得道和尚，今世投胎叫做廖振，係嚟了結同邪姬嘅一場姻緣嘅。哇，你今世咁蠢都可以係羅漢化身，咁我前世係咩嚟㗎？你前世係青樓妓女，但係你捨身為人，為街坊服務，所以今生有冇希望啊？唉，唔使問啦，梗係冇希望啦。咁我點㗎？你前世都係修道之士，不過你中意幻想，心存意念，死性不改，我睇你都係難成正果。哇，咁我咪死梗？咁啊未必。咁即係點啫？左右做人難，做神更難，做鬼一樣咁難。知世界艱難咧。喂，你講清楚啲得唔得啊？咩又做人又做鬼又做神？而家呢個世界立立亂，你哋都係早死早超生嘅。唔得，我都未娶老婆㗎。我都知你哋唔肯㗎啦，做翻人算啦。結束，你終於出嚟啦咩？喂，嗰邊啊！喂，師傅你掹住咩啊？師傅啊！喂，着火啊！放手啊！唔好啊！嚴聰，今日我要同你同歸於盡。南無阿彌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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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無
喂，醒啦醒啦！哇，冇晒人嘅，係咯。彩衣，彩衣，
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，冇事就好啦，一天都光晒啦。接住我啊！點啊？啊？你點啊？我冇事，彩衣，你冇事啊嘛？嗰隻女魔咧？好啦，為咗你嘅安全着想，我決定同你洞房。洞咩房啊？我哋都搞掂晒啦，仲洞房？咁遲早都要洞房啊嘛，彩衣嗬？我唔睬你啊！彩衣，彩衣，彩衣，佢又傻唔晒噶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睇你個樣都發姣咁。好衰噶！洞房啊！你追到我先啦！喂，得埋啊！喂，敏儀啊，佢哋你唔使講啦，除非咧你後生多10零20年啦。喂，係咪真嘅先？係啊。嗱，呢樽咧就係我新發明嘅返老還童丹，食一粒咧就會減1年噶啦。1粒1年，2粒2年，3粒3年，4粒。喂，阿敏儀啊，死啦，又要從頭數過。喂，唔好走啊！你應承我啦，好唔好？3粒4年，咪走啊！嚟啊嚟啊！師傅，你成樽食晒啊！我練死啦！你都開得我慘啦！你個死仔包啊！